好啦，嗱，點有得28種利益啊？一者天龍護念，二者善果日增，三者積集好多上聖即係集聖上因嘅聖上係咩㗎？聖係覺悟，無染世間嘅法門。上即係上妙嘅因緣，因為你掂到地藏王菩薩咧，佢就會令你積集咗好多將來覺悟成佛嘅上妙因緣。四者菩提不退，你會喺學佛嘅道路當中唔會再行錯啦。五者衣食豐溢豐足，咁啊天人唔使衣食豐足啊，施至施食食來啦，佢自然豐足，所以唔使呢個咯，係嘛？六者疾疫不臨，天人亦都冇呢個㗎啊。七者離水火災，八者無盜賊呃，九者人見陰敬，人人都敬仰你嘅。十者神鬼助持，11者女轉男身，12者為王神女，13者端正相好，14者多生天上，15者或為帝王，16者宿智命通。嗱，呢個宿智命通同後邊嗰個宿命皆通咧唔同啊。宿智命通咧就話佢生生世世咧佢都有宿集翻嚟嘅智慧，睇到人生嘅壽命咧有起有跌咧，佢通達晒因果。哇！點解呢個人發達？佢過去梗係做咗好嘢咧。點解呢個咁差？佢過去一定做咗惡業。嗱，呢個叫宿智命通。佢睇唔到嘅真實嘅現象，佢只係推論到佢嘅成因啫。咁解啊？好啦，宿智命通。17有求皆從，18者眷屬歡樂，19者諸橫消滅，20者業道永除，21者去處盡通，冇絕路咁解。22者夜夢安樂，23者先亡離苦，24者宿福受生，25者諸聖讚歎，26者聰明利根，27者瑤池敏心，28者不境成法。嗱，呢28樣好處係前邊嘅12品當中都講過晒嘅。今次嚟個總結咁解啫。虛空藏菩薩咧，其實就借啲意等如來做個總結咁解。好啦，跟住就話啦，復次虛空藏菩薩，若現在未來天龍鬼神，嗱唔係人咯，唔係善男子善女人啊，天龍鬼神聞地藏名，禮地藏形，或聞地藏本願事行，讚歎瞻禮，天人得7種利益。一者速超聖地，好快脫離欲界，上色界或者得生佛國。二者惡業消滅，天人嘅惡心都泯滅。三者諸佛護臨。四者菩提不退。五者增長本力。六者宿命皆通。呢個宿命皆通就宿命通啦，一睇就睇到你過往生做過乜嘢，得到呢個現象，你而家做緊呢樣嘢，影響你下世得啲乜，睇晒㗎啦。宿命皆通啊，係啦。七者不境成佛。爾時十方一切諸來，不可說不可說，諸佛如來及大菩薩天龍八部，聞釋迦牟尼佛稱揚讚歎地藏菩薩大威神力，不可思議，歎未曾有。是時忉利天雨無量香花，天衣諸鷹，供養釋迦牟尼佛及地藏菩薩。咦？跟住問你喎，邊個雨㗎呢啲？天人。頭先係咪講話天人受天福盡係咪啊？見到地藏形，聽見佢個名供養都不得了啦，何況親自見到菩薩咧？係咪咁啊？記唔記得我頭先講緊嗰段啊？天人受天福盡啊！啊，呢個真係好精彩㗎，見下佢都唔得了啊！如是天人若男若女，當現相時，或見地藏菩薩形象，或聞地藏菩薩名，一瞻一禮，是諸天人轉增天福啊嘛！聞地藏菩薩名啫喎，你都轉增天福啊，受大快樂，永不墮三惡道報。何況見聞菩薩，係咪親自見到佢啊？以諸香花衣服飲食寶貝瓔珞布施供養所獲功德福利，係咪無量無邊呢？我哋講呢番説話係咪在乎好多天人都已經準備㗎啦？喂，準備啦！即係唱如果要獻花啦，係咪咁啊？
你係咪你即係嗱？我好似喺當中咁啊嘛，我咪睇到晒呢個法會啊！咁佛陀親自講喎，何況你親自見到呢個菩薩，你見到呢個菩薩起碼有你嘅因緣，你仲唔早？所以到拉尾嗰句，前呼後應嘅喎，睇經係咪咁啊？咁天龍八部聞釋迦牟尼佛稱揚讚歎地藏菩薩大威神力不可思議，歎未曾有。是時喺當時，忉利天係咪忉利天嘅眾生啊？與無量香花天衣諸鷹供養釋迦牟尼佛及地藏菩薩耳，係咪第一時間學嘢，第一時間供佛啊？係咪第一時間成就將來無邊無量功德啊？一切眾會屈服瞻禮合掌而退。我哋睇到呢個聚會當中，我哋要知道咧，佢唔係好似普通聚會，佛當時喺祇樹給孤獨園啊、世多林園啊、靈鷲山啊，有弟子問佢乜，佢答你乜，嗰啲係一問一答嘅嘢嚟㗎，係嘛？呢個唔係問答嘅法會嚟㗎，呢個係諸佛嘅秘密嚟㗎。藉住釋迦牟尼佛上忉利天為母説法呢一際呢個時際，為宇宙虛空一切佛國土裏邊嘅菩薩去講諸佛難行能行，難忍能忍，喺呢個五濁惡世三大阿僧祇劫成就佛事，教十方世界菩薩嘅十波羅蜜，慈悲喜捨，學釋迦牟尼佛咁叻㗎，先講咗呢樣嘢。跟住就問樹菩薩，你知唔知有幾多人？睇唔晒，唔好講你，我都睇唔晒。你知唔知啲咩人嚟㗎？咩人嚟㗎？全部都係地藏菩薩度咗嗰啲咪佛咯，度緊嗰啲咪菩薩咯，未度嗰啲咪天龍八部咯，真定假㗎？咁咪跟住講呢個大長者子，跟住就婆羅門女係嘛？跟住地藏菩薩一出現，遍滿百千萬億。佛陀一伸隻手，哇！摸無量百千萬億地藏菩薩摩薩，就將個世界交俾佢啦。原來呢個地藏經嘅法會係一個授記嘅經典，係一個權力移交嘅經典，係一個將來佛陀一入滅之後，呢個世界進入冇佛世界，佢就係代教主喎。你話呢本經緊唔緊要啊？係咪每一個佛弟子都應該要守護㗎？係。佢有冇教法教離開咗釋迦牟尼佛嘅教法？冇啊！但係佢針對嘅係度惡世嘅眾生。我哋而家呢個世界係咪惡世嘅眾生？戰爭多唔多啊？仇殺多唔多啊？只要佢發一念心善心，供養禮敬讚歎地藏王菩薩，全部都得救嘅喎。有冇留意到啊？重唔重要啊？你話呢個信息？重要。所以唔好話當你死人先至念喎。當然亡者念得唔得？梗得啦。自己念得唔得？生人念得唔得？到處宣揚得唔得？乜人同佢講啊？地藏菩薩好嘢，都得嘅喎，唔係講笑喎。你能夠教佢去供養禮敬地藏王菩薩，你就等於喺呢個世間廣度。我等佛子得到咁殊勝、咁不可思議嘅寶藏，我哋都唔識得自利利他，嘥咗。